大家覺得阿 Fred 唱得好唔好啊？除咗唱歌之外，阿 Fred 幫埋我哋抽獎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阿 Fred 就要麻煩你啦，因為咧除咗唱歌之外，我哋咧今日會抽咗5個大獎出嚟㗎。咁而喺抽獎之前咧，我哋請咗劉耀傑會計事務所嘅黃文樂先生嚟監察抽獎過程，並且簽名作實以示公正嘅。係啦，咁阿 Fred 你見到咁大個抽獎箱啦，我哋有5位嘅幸運兒㗎。首先咧，我哋會抽出5獎啦，咁就係 Panasonic 健康生活產品一套，價值係4286蚊。好，阿 Fred。哇，真係好多。係啊，小心啲，小心啲，以示公正啊！係你啦，係你啦，係你啦，唔識講。梅芳，如果冇讀錯啊，鄧梅芳。電話咧最尾嗰4個字咧就係7373嘅。咁不過咧大家唔緊要啊，我哋會有專人聯絡你嘅，我哋都咧會作咗登記先。咁啊恭喜佢哋抽到我哋嘅5獎嘅。接落嚟咧，阿飛我哋抽4獎，就係 Panasonic 入廚生活產品一套咧，價值係5374蚊。黃子強。可以寫英文嘅呢個。安之昌係嘛？黃子強。聯絡電話號碼最尾嗰4個字咧就係1016啊！咁佢都有晒電話，亦都有 email 啦，我哋都會有專人聯絡嘅。叫 Rose。好啦，到到3獎咧就係抽出啦，價值6198蚊嘅 Samsung Galaxy Note 3。Note 3啊，價值6198蚊。于英明。于英明，電話號碼最尾4個字咧就係9237。好啦，2獎啦 ，friend。哇！2獎啦，係價值9600蚊嘅 Play Academic 全年通行證啊！呢個正啊！到底邊個係幸運兒咧？邝元夏。邝元夏，聯絡電話最尾4個字咧就係5967。好啦好啦，嚟到大獎啦 ！What is 大獎？大獎犀利啊！價值係18000蚊嘅 Panasonic 50寸 LED ID TV 電視一部。呢個係 Victor。深啲深啲深啲。Victor Chan。Victor。你有擺落去咯？你問咩？潘淑儀。潘淑儀，聯絡電話號碼尾4個字咧就係3784嘅，我亦都會有專人聯絡啦。頭先抽出嘅咧就係1至到5名啊嚇，咁啊，其餘咧我哋仲會抽出6到10名咧，以及係安慰獎㗎。連同之前咧每週抽出聖誕大獎嘅得獎名單咧，就會喺1月10號咧刊登喺南華早報啦、成報啦、大本營嘅 Facebook 啦同埋網頁嗰度公佈嘅。當然啦，亦都好似我頭先所講，有專人嚟同大家領獎嘅。咁啊唔該曬阿 Fred 啦，為我哋抽出咗咧大獎到去第5名㗎啦。咁而今日嘅活動咧亦都去到尾聲啦。咁啊喺度咧祝大家2014年咧過得開開心心、愉愉快快啊！拜拜啦 ，Happy New Year，Happy New Year， 拜拜。其實咧，我諗佢哋係唔捨得走啊，因為咧即係冷靜啲。我知道你哋而家同阿 Fred 影相。但係都提一提大家，我哋呢一個咧叫大本營。嗱，除咗同阿 Fred 影完相之後，大家咧仲可以去到3樓買小朋友啊、百貨用品啊，又有大型室內商場啦。唔單止喎，仲有3成嘅鋪頭係食肆啦。大家咧，你肚唔肚餓啊 Fred？ 好餓啊！一齊去食嘢。轉個頭我哋就可以食嘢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嘅餐廳啊、咖啡飲啦。喺度咧，我哋要多謝啦。僅代表香港房屋委員會同埋油塘大本營咧，帶咗一個咁好玩嘅 show 俾我同阿 Fred 同大家一齊過呢個2014年嘅第1日啊嘛。Very nice, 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大本營，多謝晒。Thank you晒，多謝咁多位，拜拜。拜拜，下年見。